大家好，如果大家有睇過上一套煲劇症候群來自星星的你篇嘅話呢，都會知道有個朋友就係因為睇完星星嗰套劇啦，就 short 咗嘅。咁喺呢半個月入邊，佢都有一個適當嘅治療啦，咁佢終於都正常翻。咁但係好唔好彩，響前嗰幾日佢又睇咗第二套電視節目，就係《街頭魔法王》，佢又 short 多次。即係我個朋友啦，就覺得佢好有 potential 去做魔術師。咁其實作為一個 friend，我真係阻止唔到佢。我哋去片啦。終於搞掂啦！你咩事啊？ Wingardium Leviosa